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就今個禮拜就揀咗個好 interesting 嘅 case 啦，就係background 就係一班2021年咧美國同埋佢哋嘅盟友啦，加拿大包括在內咧就係離開阿富汗嘅，咁樣咧就係塔利班就攞翻個政權啦咁樣，咁一班支持舊過去支持即係加拿大人或者美國嘅阿賴嘅嗰班阿富汗人咧，就加拿大政府就俾咗一啲信俾佢可以申請叫做 temporary residence permit 去加拿大住嘅，即係離開阿富汗啦，因為唔安全。咁 IRCC 就 refuse 咗，咁司法覆核都 fail 咗嘅，冇批嘅。咁 focus on 呢樣嘢啦。咁你曲請教下你點解咧？其實呢個 case 好 interesting 嘅原因咧，就係咧原本呢啲 facilitation letter 咧就係 for 加拿大人可以走嘅。即係因為個加拿大政府係有嗰啲 expatriation flights 啊嘛 ，right？係 for Canadian citizens, permanent residents, visa holders，某啲嗰啲 international 嗰啲國際機構嗰啲咁樣嘅，係啦。咁呢個 case 好 interesting。有一個 employee 係加拿大政府嘅 employee 就攞咗呢一封信嘅 blank template，佢自己改咗封信。就自己加咗某啲人嘅名入去，就係某啲國際機構有啲人咧就係話我呢啲係 high risk 嘅，即係譬如有一個就係一個women soccer team 啦，即係即係個足球隊全部都係女人㗎啦。咁即係塔利班就對女人唔係咁好㗎嘛，咁樣。咁所以佢咧呢一個加拿大政府嘅 employee 咧就自己填咗呢封信，自己寫啲名入去，然後就自己發俾人。咁佢發嗰陣時咧，就 IRCC 已經停止咗收呢封信噶啦。係即係 after， 即係佢呢個係已經唔 valid 噶啦，係啦。但係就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個 test 就係、即係佢而家點解申請上聯邦法庭咧？佢哋就係話我哋仲可唔可以用呢封信啦？咁呢個 case 其實好複雜嘅，但係即係好簡單。個法官就係話你唔可以再用呢一封信，同埋呢一個唔算係一個簽證嚟嘅，咁樣係啦。所以就 refuse 咗。好 interesting 啊呢個 case。咁我揀呢個 case 咧就係覺得佢個 background 好 interesting。咁嗱呢個。仲有後着咁通常咧就係我哋就 focus 喺呢樣嘢啦，我哋個 legal advice 咧就係加拿大嘅移民咧係有法可依，係一個移民法嘅咁樣，咁法官就按照呢個移民法去判呢個 case 嘅咁樣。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